大家好，今次又有10隻手錶俾大家，咁都係唔同種類嘅，亦都係有啲特色嘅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咁有咩限制嘅手錶亦都可以大家交換多趣小寶嘅，咁就可以聯絡呢個 number 啦。咁而家就記得就訂閱我頻道嘅，因為都想多啲 fans 支持下嘅，俾個 like 讚下。好啦，咁首先就介紹第一隻啦，艾美嘅，咁呢隻艾美就中古嘅，咁就 Masterpiece 嘅系列啦，27667啦，咁就星期日期顯示嘅，都幾特別嘅，因為佢個星期日期全部用晒指針表示啊。你見一個就銀白色帶有灰色嘅錶面啦，即係雙色啦，銀白配銀灰啊。最出邊呢個 ring 呢，就係一個銀白色嘅，你見咗日期啊，1至31啦，都非常之清楚嘅。咁第二個入去啦，灰色銀灰色，咁有嗰個就hour 嘅，即係嗰個小時嘅刻度啊，咁就3692用上阿拉伯數目字啊，咁其他用條字啊，個條字都做到尖尖地，非常之優雅。跟住再入面嗰度啦，嗰個 ring 啦，就係一個星期嘅，又用上銀白色啊，所以就幾個 ring 咁樣一層一層入去，都做到好靚嘅。咁就一個藍鋼嚟針啊，咁另外嗰個星期同埋嗰個日曆啊，就用個針有少少唔同，有少少金色嘅。咁另外嗰個星期日期啊，就有啲叉咁樣叉住13號啊。咁個星期呢啲又有啲少少唔同，好似有把劍咁樣啦。非常特別，亦都容易閲讀嘅。雖然佢就都個面都花花地嘅，睇落去都形似複雜啊。不過其實都係星期日期啊，咁就非常之優雅，隻中古1990幾年嘅。咁個啤手亦都有3級嘅，1、2、3啊，3級做到好靚嘅。係啦，拋光拉絲打磨交替啦。係啦，37mm 錶徑啊，一個自動嘅機芯啊，亦都係透底顯示嘅。咁呢個 ML37嘅機芯啦。係啦，都其實相當之唔錯，因為當年嘅錶都做得好靚，因為艾美其實舊嗰啲錶靚過新㗎。不過就因為都而家呢啲錶唔會再出啦。咁一條原裝皮帶啊，因為個艾美嗰個 M 字有個 logo 金屬嘅喺個皮帶度，而家做到好靚。一個就接扣嚟嘅，呢個接扣係啦，簡單啦。不過條帶都有啲舊啦。不過其實如果你訂咗可以保留呢嚿嘢嘅，可以叫佢幫佢黐咗上去嘅。原裝嘅錶帶，原裝嘅接扣啦，咁就有埋證書嘅。咁證書就1990幾年啦，上俾大家睇啲37mm，其實就恰到好處。咁啊，中古手錶算係大隻㗎啦，9000蚊。係啦，咁啊睇睇個 spec 先，27667啦，有證嘅艾美啦，9000蚊，簡單，亦都係非常之有味道、有特色嘅。再嚟就下一隻G 牌嘅，咁 G 牌嘅 Richview 啊。咁 Richview 都好多唔同嘅款，包括佢全部都出得唔多嘅，因為呢都係大約就90幾年尾2000年嘅產物啦。2750嘅型號啊，一個就銀白色錶面，咁就金鋼嘅，咁一個就金嘅圈啦，咁係鋼嘅殼啦，即係我哋所講嘅 Two Tone 啦，係啦。咁就一個就銀白色錶面做得好靚嘅，有啲扭索飾紋啦，咁入邊亦都係做到咁嘅走通型嘅，同個殼都一樣嘅。羅馬數目字啊，咁就小秒針係3點位，另外個計時圈啦，就有9點位嘅，呢隻就兩圈計時嚟嘅，唔係3圈嗰啲。你見扭索飾紋做到好靚，咁入邊亦都係個走通型嘅，咁同呢個出邊就互相輝映啊。藍鋼嘅指針啦，亦都係襯得好靚，襯翻嗰個銀白色錶面加埋金色圈，亦都係恰到好處啊。咁一個不鏽鋼嘅殼啊，拋鋼膽啊，亦都係個走通型做到好流線型啊。亦都唔會真係做到好臃腫嘅，一個就類似長方形嘅計時掣，不過佢係少少似咁樣水滴咁樣，其實咁樣睇又唔同喎。咁樣睇下長方形，咁樣睇就好似水滴咁樣形狀啊。物底設計啊，配上一個代用嘅錶帶，咁啊原裝G牌嗰個針扣啦，上手都相當之優雅唔錯嘅，上手俾你睇添。咁個 size 就係35×37啦，嗱咁樣嘅都好特別啊。19000蚊啦，咁當然一個自動機芯嘅3080啊，狀態亦都係可以接受嘅。再嚟就下一隻啦，Piaget 啊，咁就伯爵啦，伯爵嘅 Emperador 啊 P10042啊，一隻就18K 白金嘅手錶啦，一個就銀白色嘅錶面啦，咁就一個就叫做長方形嘅，不過佢又中間呢度少少收咗腰啦。所以就零零舍舍又唔同啲啊，
呢隻錶就擦個膠紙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都非常之唔錯啊！18K 白金銀白色錶面31×41啦，咁隻錶都係好有線條型啦。佢個長方形嘅，不過就嗰個角啦有少少咁樣嘅，另外凹咗入去嘅。一個就好靚嘅銀白色錶面，帶有少少灰啦。最出邊阿拉伯數目字啊，就用上呢個拼 dial 嘅。咁最後再入邊呢，就有一個有啲紋啦。最出邊呢個亦都有啲紋嘅，咁啦互相輝映、互相交替都好靚啦。咁再另外小秒針啦，小秒針就做咗喺呢個9點位啊。咁另外嗰個 power reserve 嘅儲能啊，咁就係呢個6點位呢個上鏈呢，嗱呢個識喐㗎啦，上鏈佢識喐啦。就係咁樣啦，咁你見嗰個小秒針好似喐緊啦，咁就銀色嘅針啊，個劍針嚟嘅，做得好靚。咁 P 啊隻 logo 啊，亦都好似一格格咁樣砌上去啦，一個咁嘅長方形咁樣搭咗上去，加埋呢度又一個正方形咁樣。其實成隻錶嗰個 dial 啊，個設計就非常之靚。咁個殼啦，個殼就做得好靚嘅，咁呢個啤手都凸起咗比較脹少少啦，亦都係好靚。你見嗰個拋光打磨啊？咁個殼亦都係拋光拉絲打磨，亦都係你見呢度專登做喺呢度，好似有個尖位咁啦，好靚。成隻錶就好有流線型啊！白雀 P 字 size 咗嘅框啦，咁就物底設計嘅。咁後面有個白雀嗰個對花亦都好靚啦。咁就18K 白金啦。係啦，咁呢隻錶就係啦750嘅代用嘅錶帶，黑色嘅，咁啊原裝白雀針扣啊。個針扣亦都好靚，呢隻錶就有證嘅，咁另外就551嘅呢個自家機芯嚟嘅，咁啊上手俾大家睇先，嗱就係咁樣嘅，完全係高貴大方啊，有卡嘅，咁就5萬蚊啦，都有保養卡啦，咁呢個應該就2000幾年嘅，大約咁上下唔記得咗啦，呢啲錶都比較舊啲啦，2000幾年嘅卡嚟嘅，咁啊包翻眼錶其實好新淨好靚，好自動。新錶冇咩分別啦，不過就換咗條帶，因為條帶老化之前舊咗，所以抌咗噶啦。再嚟就下一隻啦，寶璣嘅梯呢個梯21啦 XXI 嘅，咁就3810嘅型號啊，一隻就非常之經典嘅機芯啦，42mm 3810ST，一個就灰黑色嘅面啦，咁就非凡計時嘅，咁你嘅面都灰灰地下最出邊呢個 ring 啦嚇。呢個灰色嘅亦都凸起咗嘅淺灰色啦，咁入邊就深灰少少，不過佢就阿拉伯數目字1至12啊，咁就一隻非凡計時啊，咁就小秒針啊，小秒針係呢個6點位嘅，咁另外呢個24小時個盤啦，係啦，另外個日曆啊梯形嘅，梯形就係呢個6點位，跟住有啲鑽石嘅刻度啊，黐住呢個時錶嘅鑽石刻度嘅時錶，你見到好似菱形咁咯，鑽石刻度好靚好閃嘅。咁當然3同9又用上呢個熒光嘅，一個非凡計時呢有2支針搭住咗嘅，一個可旋轉錶圈啦，呢錶狀態都好靚，60K 可旋轉錶圈嗱，嗰啲字都完全冇甩到嘅，都係好靚個圈，靚到啊，係咪？好少見啦。咁當然個錶殼啦，使用過嘅痕跡嘅，係啦，嗰個就呢個錢幣殼㗎，你見有啲紋啦，呢度有啲坑紋嘅。都係寶璣嘅特色啊！咁啊，物底設計啊，42mm嘅錶徑嘅3810ST啦，咁個狀態都好啦。一個原裝嘅呢個鱷魚皮錶帶就呢個深咖啡色啊，你見呢度好似有嚿嘢喺度嘅，呢個原裝錶帶就唔同少少啦。不過呢啲係啦，狀態就都上海嘅個原裝嘅寶璣嘅接扣啊，係啦，咁就上俾大家睇先，42mm嘅其實都係我大少少啊，不過你中意大錶就應該啱㗎，呢啲都係一隻。運動錶嚟嘅，有盒有證啊，2005年嘅證書啊，42000蚊，一隻好靚嘅寶璣嘅梯 XXI， 中意嘅朋友亦都可以換下錶啦。係啦，咁就再嚟下一隻，呢個寶璣嘅卡式橋啊，一隻就呢隻錶就第一次喺呢度賣啊，5227BR 嘅，咁啊18K 玫瑰金啊。38mm 錶徑，寶璣嘅富有特色啊，嬌奢面啦，一個銀白色啊，呢度有銀灰色啦，呢個嬌奢面啦做到好靚好精緻嘅，你見嗰個好似就我叫佢啲 two tone帶啊，呢個銀灰配銀白啦，咁亦都係恰到好處，藍鋼嘅針啦，係啦，咁啊小秒針嘅嗰個小秒針嘅盤都做得比較大少少，咁亦都係銀灰色嘅圈，配上一個嬌奢嘅銀白色嘅面啦。寶璣嗰個品牌啊，就係呢個6點位嘅，
個都非常之唔錯嘅，咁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個啤手有少少啊，所以呢個38mm睇到比較大隻啲，亦都係我覺得最完美嘅 size 啊。但係其實中意大錶嘅呢個38mm 其實就啱啦，因為佢個甩啊啲耳仔比較長啲，跟住都比較幼啲，所以睇落去就非常之大隻啦。咁個 Power Reserve 喺呢個3至呢個1點位啦，咁呢度就96，呢座就其實96小時嘅儲能啊。藍鋼針啊，寶璣針嚟嘅，寶璣針寶璣字啦，係啦，咁個殼啦，亦都係前排殼，寶璣嘥咗個框個 B 字嘅，咁上隻錶都狀態好唔錯下嘅，睇睇啦。咁啊，透底設計啊，係啦，38mm配上呢個8mm嘅殼啊，所以就你見到都大隻，因為薄嘅一個手上鏈嘅515DR 嘅機芯啊，手動機芯，另個機芯無論打磨設計啊，板路都好靚啦。都非常之靚，手上鏈，不過佢有96小時嘅，配上一個原裝嘅鱷魚皮咖啡色皮帶，咁呢個皮帶都好靚，呢件後面亦都係皮嘅，係啊，原裝嘅寶璣嘅呢個18K 玫瑰金扣啦，38mm 上手就咁樣嘅，係啦，其實 Dress Watch 都係算係大隻，亦都係叫做啱啱好，等於差唔多40mm噶啦，你見我上手都非常之優雅啦。咁啊，上幾手鏈俾你睇一睇，因為呢個上鏈比較緊少少啊，唔知點解我都係第一次接觸呢隻錶啊。嗱，因為到96小時都要有排上啦。睇睇個狀態先，單錶一隻冇瑕冇證啊，68000蚊啦，市面上都少有二手嘅，絕對好過你嗰啲5140啊。因為佢始終個面有特色之餘有功能啦，多咗儲能，另外嗰個機芯亦都係有呢個96小時儲能嘅，所以呢隻錶就性價比啊絕對係比其他寶璣高嘅，咁亦都係都係優雅咯，38mm 亦都係啱啱好嘅，唔係40mm咁大啦。68000蚊中意諮詢啦。Hublot 嘅，我發覺 Hublot 原來都有幾多朋友中意嘅，最緊要價錢夠平啊。係啦，Classic Fusion 嘅鈦金屬啊，42mm啊，咁個型號就係541.NX.1710.LR 啊。Classic Fusion 一個好傳統嘅佈局啊，係啦，鈦金屬嘅啦，鈦金屬做到好似鋼嘅咁嘅顏色咁啦，一個灰色錶面，兩眼嘅計時啊，計時圈就銀色嘅圈啦，嚟到凹咗落去嘅，係咁啊，立體嘅銀色時錶，日曆開個窗喺呢個6點位嘅，咁就出邊有呢個6粒螺絲啊，咁呢個 Hublot 啦，呢度有一嚿呢個 composite 啦，就裝飾嘅，相對好似夾咗喺度好靚啊，一個就2粒螺絲就插錶帶啦。係啦，個狀態亦都係幾唔錯啊！咁啊長方形嘅掣啊，亦都係一條嘅深灰色嘅鱷魚皮皮底下，後面就膠嘅咁啊，底設計啊，一個 Hublot 嘅改咗個自家機芯啦，Hublot 嘅妥啦，好靚啊！呢個錶就其實42mm 錶㗎，亦都係如果嫌啲45太大，呢隻就絕對啱你啊！42亦都係恰到好處啊，因為再細啲就可能嫌細啦。咁又唔想45咁大，42就啱啦。我帶上手俾大家睇先。嗱，真係非常之靚，因為佢呢個好似一體式咁啦，呢個長嘅，所以就45真係我哋可能42就絕對啱啦。係啦，咁呢個錶就有盒有證嘅，咁就2020年嘅證書啊，42000蚊啦，絕對係換下錶帶下好唔錯啊，因為嗰啲3針嗰啲都賣晒㗎啦，而家有隻計時亦都係價錢都唔貴嘅，42000蚊嘅 Hublot 有盒有證。再嚟下一隻 Jet-2-Dos 嘅，咁亞克德咯，呢個錶就尋晚都有條片獨立介紹啊，因為我都其實之前對呢個品牌都係冇乜好感啊，不過自從見到呢個錶就覺得佢好靚啊，呢個錶亦都係好少有嘅，咁定價應該就出20幾萬㗎啦，咁而就單錶一隻嘅 Jet-2-Dos 嘅全日曆月相啊，咁就18K 玫瑰金，一個就 Ivory 嘅enamel嘅面啦。好似係寶璣嗰隻咁嘅enamel面咁樣啦，嗱，見到個面都做到好靚，有啲好似象牙白嘅色啦。全日曆嘅，咁啊星期日期啊，咁個星期月份做喺12點位，同個 Jet-2-Dos 品牌就平排啊。另外再出邊呢度啊，有個指針嘅日曆啊，咁個指針又做到好靚，用支金色嘅針啦，咁有個叉做到彎彎地嘅，即係方便大家閲讀咧，唔會同呢兩支針混淆啊。咁設計都非常之優雅啦，咁最特別就係下面啦，下邊呢個咁嘅月相啊，佢月相就用另一個形式嘅 present 啦，咁有每邊有4粒星星，中間有個月有個太陽咁樣啦，太陽白白喺度都係金色嘅，咁呢啲其實18K 金做嘅，所以你見到就非常之閃啦。另外好似有啲乒乓波牌，佢係識喐嘅，同埋飛反嘅，走咗個就跳翻過嚟，好特別嘅。咁呢個就月相啦，
另一個方法係 percent 啦，一個39mm 標殼啦，咁出邊呢個4個掣啦，咁隱藏咗就係獨立膠嗰個星期、日期、月份嘅同埋月相嘅。咁另外呢個針呢個框咧做到好優雅啦，你見到呢好似做到少少突咗出嚟，其實夾唔到啊，我仲以為計時啊，單扭計時嗰啲其實唔係嘅，其實裝飾嘅啫，不過好靚啊，兩粒星星就 JD 個 logo 啦，咁就透底設計啊，一個就好靚嘅自家機芯啦，係啊，呢個就自家機芯幾唔錯嘅，因為都做得你見佢打磨啲板路都一切都好靚啦，咁呢度個 logo 啊，啲嘥咗嘅呢個嘢都乜都喺度，隻錶就做得比較厚少少啦，咁就拋光打磨，一條原裝黑色嘅鱷魚皮皮帶，原裝18K 玫瑰金扣啊，亦都係比較特色少少嘅，呢個金扣都最手嘅。係啦，咁絕對係市場少有啊！人着得多時有啲就40幾 mm， 其實太大隻啊！呢個錶39就真係恰到好處啊！上手俾大家睇先，係啦，咁樣啲單錶嘅就冇可冇剩啊！咁啊20幾萬嘅錶而家78,000蚊啦，其實都係3折幾嘅啫。係啦，78,000蚊。咁其實我尋晚都有條片獨立介紹，話都有成4分幾鐘。咁大家都有興趣就睇下條片先，因為都介紹得幾詳細下嘅。咁呢個錶狀態亦都係靚啊！再嚟就下一隻啦 Franck Muller 嘅，咁 Franck Muller 都幾受大家歡迎啊，因為而家啲錶真係好抵啊！咁呢個錶都係比較叫做近期少少啦，比較運動型少少嘅 Vanguard 嘅係 V45啊，最大裝嚟嘅，亦都係好大隻啊，44×53啦，等於嘅圓形錶大約就43mm 咁上下啦，一個就好似黑色啊，全黑色錶啦，加埋黑色錶面。不過雖然佢黑色啊，不過都容易閱讀啊。你見到容易一啲字啊 Franck Muller 嘅一項特色啊，大隻嘅呢個阿拉伯數目字啊，1/12嘅，咁日曆嘅放大鏡啊，做喺呢個6點位啦，成隻黑色錶面、黑色字、黑色殼啊，呢隻應該鈦金屬鍍上黑色嘅，所以就比較輕少少啦，應該就唔係陶瓷嘅。咁有講錯，大家不妨更正啦。係啦 ，V45啊，經典嘅系列啦，做到高弧形嘅，做到好彎下嘅。咁呢個錶之前都好貴啊，咁而家當然係跌咗落嚟啦。咁呢個錶難得配咗一個接扣啦，呢個原裝嘅有接扣嚟嘅 Franck Muller，一般都係可能配針扣嘅。咁呢個皮帶佢有配膠帶，呢個其實上面就皮啦，下面就膠啊，咁就非常之襟用嘅。係物底設計啊，雖然佢大隻啫，不過佢做到好貼手啊。所以就上手都好舒服嘅，咁就呢個錶就全套齊有盒有證啊，23,000蚊嘅，咁啊證書應該好似係2020年咁上下啦，因為呢啲錶都唔會太舊啦，近呢幾年嘅手錶啊，上手其實都幾唔錯，你見我隻手又都 carry 叫做 carry 到啊，係啦，不過戴緊少少就更加靚啦，當然係啦咁樣嘅，有盒有證嘅 Vanguard 啦。中意大錶嘅朋友 Franck Muller 呢隻啱啦，亦都係比較運動型啊。咁女士就絕對唔啱呢隻錶就23,000蚊嘅有盒有證嘅 Franck Muller 啦。再嚟就下一隻啦，要先立顛啦，咁就雅典嘅手錶啊 Aqua 嘅 Perpetual Calendar 啦，333-88型號啊，一直都比較少少叫做中古啦，因為到2000年初期嘅手錶啦。43mm 錶頸啊，不鏽鋼，咁就萬年歷嘅。咁呢個錶亦都非常特色啊，航海嘅系列啦。你見嗰個成個面咧，同埋嗰個圈啦，非常之有海洋嘅系列啦。你見呢個圈啦 bezel 啦，咁就可旋轉啦，亦都係60K嘅。你見有啲紋啦，好似嗰啲海洋嗰啲海水紋咁啦。另外呢個銀白色錶面帶有少少咁嘅黃夜光啦，咁就好似嗰啲船嘅窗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有個鬧啦，雅典標誌入邊都成個好似嗰啲船嗰啲窗咁啦，雙視窗日曆啦，另外個星期啊有月份啦，咁又有年份嘅。咁呢個錶其實個機芯做到好靚啊，你點樣校都冇咩問題嘅，係啦，亦都係好容易校噶，好容易操作嘅，係啦，簡單就一個框就可以校晒所有嘢噶啦，見到啦，你見到啦，非常之簡單容易操作係嘛？咁就當然有鎖把，因為佢都係潛水錶嚟嘅，係啦，咁就拋光打磨啊，一個就有保護嘅橋啦，係啦，咁雅典嗰個 serial number 刻咗喺度，咁就呢個就物底設計啊，咁就配上一個鋼帶，條鋼帶做到好靚嘅，咁中間就拋光，出邊拉絲打磨，係啦，一個雅典個 logo 喺度嘅，一隻好靚嘅手錶啦，係啦，不過條帶可能短咗少少嘅，咁啊中意嘅朋友可能太
太粗嘅手會未必啱啦。係啦，咁咧我大就有少少鬆啦，係啦，應該大約178、180mm 咁上下啦。如果你太粗嘅190呢就唔啱啦。咁我其實都呢個都做到好長啊，呢個橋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呢個啦冇微調嘅，應該就冇微調嘅，咁可以查格仔啦。單標有隻冇冚冇整啊，59,000蚊啦。一隻呢個運動標萬年嚟噶，無論夏天冬天啊，咩場合都可以戴到嘅。咁當然佢亦都有呢個其他版本尼龍帶、膠帶版本嘅，不過或者同埋尼龍帶你都可以自行配啊。呢個鋼帶又好值租啊！呢條帶如果同雅典配應該要萬幾蚊噶啦。係啦，絕對係靚仔嘅，咁就59,000蚊單標一隻冇冚冇整啊！歡迎換下標啦，打驗咗勞力士噶或者其他嘅，戴下隻雅典都唔錯啊，絕對係靚嘅，亦都係個高檔品牌啦。再嚟下一隻啦 ，Cartier 嘅呢個 Dumont 嘅 WSS0023啦，呢個標就比較細裝嚟嘅，咁就不鏽鋼超薄啊，一個就 Dumont 比較新嘅型號啦，27×238啦。呢個38，呢個27嘅，咁都叫做女裝啊，不過男士要戴都冇問題，中意細標嘅你就啱噶啦。一個就銀白色嘅標面，咁就兩針嘅經典兩針啊，咁就亦都係個啤水拋光打網啊，咁有螺絲喺度，呢就其實 Santos 嘅 Dumont 系列嘅，咁就一個好優雅嘅框啦，藍寶石嘅，係啦，物底設計啦，咁呢個標就亦都有快拆帶啦，好簡單啦，好容易粗，呢個帶都好靚，一個就卡地亞原裝針扣啦。側邊就拉絲打網，條皮帶就好靚嘅。呢隻黑色嘅，應該黑色啦，定係藍色呢？睇唔清楚啦。咁就呢一標就只有個盒嘅啫，咁就18,000蚊啦。咁就女士戴絕對啱啊，石英機芯啊，上手都好靚啊。你見我戴上手，我戴到嘅，非常之優雅。中意細標嘅你亦都啱啊。18,000蚊石英嘅呢個Dumont啦。咁佢其實得個盒嘅啫，張卡就唔見咗㗎啦。不過上網就 check 過呢，佢嘅保養就去到2031年啦，係啦，2031年嘅，所以就應該都8年保養都登記咗嘅，所以就冇咩問題。不過石英機芯都好襟噶啦，睇睇狀態都非常之靚啊，係啦。有個盒嘅18,000蚊嘅Dumont啦，石英亦都係最近呢幾年都好興呢啲標啊。好啦，咁就10隻標就介紹完啦。咁有中意嘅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阿 Lam 啦，亦都換標嘅朋友都可以，總之就諮詢下咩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記得就訂閱下我頻道啦，下面留言支持俾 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嘅，多謝各位。